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呢個不倒翁頻道。今日係2025年4月19日第1571集。我哋今日嘅題材係復活節假期香港清空啊！你今日睇到呢一條片嘅片頭呢，你可以見到復活節原本係諗住走去呢個政府嘅網站呢，幫大家揾一揾琴日啊、前日啊，到底有幾多人已經開始離開咗香港呢？唔使啦。明報咧個頭條就寫咗呢一度啦嚇，佢咧就係話呢個復活節嘅假期咧就要有大概啦70萬或者超過70萬人咧係出境嘅，記住係出境，即係離開我哋香港啦。咁啊大鑊啦，本地嘅商鋪咧真係叫苦連天啊嚇，有啲直情講話係清場禁制啊。咁啊另一幅圖咧你可以見到啦，就係呢一個銀包冇晒錢啦，咁所以咧。香港有兩大地產商，點解要講呢兩大地產商呢？因為有啲嘅觀眾就話，既然係假期，不如講下啲個股啦。咁個股都要揾個原因嚟講，或者揾個題材噶嘛。咁啊啱啦，反正假期呢，香港呢空空蕩蕩嘅話呢，咁啊要睇下呢個新地啊。點解呢？佢除咗賣樓之外呢，咁佢都有啲商場噶嘛。咁如果啲商場係香港人走咗咁多嘅話，咁啲商場理論上呢，都唔會話有咁多人去行啦啩，係嘛？咁所以對佢影響都可能有啲啩。咁另一個咧就仲大鑊嘅新世界啦。咁新世界有啲咩大鑊嘢咧？嗱，其實咧佢嘅業務上邊咧，我唔覺得佢有好轉到㗎嚇。好可能咧就係夾硬咧就係俾個債咧就分分鐘逼死佢添。好啦，咁所以咧我哋今集咧就嚟講一講呢兩間公司同埋我哋香港而家清空嘅狀況之下咧，呢兩間公司到底點算咧？其實我哋喺度估啊。喺度猜睇下咧呢兩間公司咧，佢6月底為止咧就會全年業績㗎啦嘛，到時佢好快就會公布業績㗎啦。咁我哋就即管睇一睇，今年嚟咧到底呢兩間公司咧會有啲乜嘢嘅業績出嚟先。所以喺呢一集未正式開始之前，喺度呼籲各位，如果可以嘅話，希望你哋可以俾個 like， 分享我啲條片俾你啲朋友，同埋訂閱埋我呢個頻道。如果可以睇埋廣告嘅話咧，就更加多謝晒各位啦。琴日嗰一集我哋已經講咗啦，阿爺上香港去做炮灰，係咪？咁美國同中國喺度打緊貿易戰，我哋香港咁細細粒，叉隻腳埋去，咁真係盞係屎路一條嘅啫。所以我哋好希望香港咧盡可能咧唔好 involve。咁但係如果美國要罰我哋又好，中國要嬲起我哋香港上嚟打我哋又好，咁起碼我哋都唔好 involve 先啦，因為我哋香港本身問題多多噶嘛。因為曾經喺呢一個片尾嘅時候咧，都講開咧，就係我哋香港嗰個商場或者嗰個寫字樓都唔係話咁好景嘅，越嚟越多空置嘅寫字樓出嚟，咁呢啲情況好牙煙噶嘛。其實仲有好多板塊㗎，譬如好似話呢個的士啦個牌價啦，哇跌完又跌，跌完又跌嘅話，即係你買落去嘅話，你真係你唔心噏㗎，係咁跌喎，咁點算啊？冇乜點算啊？你而家見到呢一個假期，你睇香港人好似咧個生活就係咩咧？喺香港工作。就喺內地嗰度生活咁樣嘅做法咧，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一定唔能夠長久嘅。所以咧，如果你經常上去大陸玩嗰啲咧，我希望你哋咧考慮下香港嘅經濟狀況。你唔會永遠都咁好彩喺香港可以揾到嘢做，或者香港可以 enjoy 一個好高嘅人工，然後咧。一有長假期，一有假期咧就翻上大陸咧，就攞住好見使嘅港幣喺嗰度使，你唔會見到呢個情況咧會長遠咁樣嘅，冇可能嘅。所以我哋香港咧越嚟就越大鑊。仲有我哋香港點解唔好 involve 喺呢一個中國同美國之間咧？其實我哋香港咧真係有聯繫匯率呢一樣嘢噶嘛。咁有啲嘢咧亦都唔到你控制嘅。我琴日都講咗啦，千祈唔好俾阿特朗普咧喺個口裏邊咧噏到Hong Kong 呢兩個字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好大鑊㗎啦。因為你知啦，會唔會脫歐？我哋真係唔夠膽講嘅。脫歐唔係對美國有影響係對我哋香港講完好有影響。其實我哋香港真係一個福地嚟㗎。點解？因為環顧晒所有亞洲地區，除咗呢個日本 yen 係一個強貨幣之外咧，我哋港元都屬於係一個強貨幣。點解？因為港元就係美元咁滯啦嘛，係咪先？所以咧呢個得天獨厚嘅條件咧係唔可以冇咗嘅。但係喺而家呢個情況嚟講，我都唔夠膽講嗱，今日嘅情況咧，我講咗我自己俾大家聽下。我大概10點幾出門啦咁去咗呢個九龍嗰邊嘅。好啦，咁一路出去嘅時候咧，搭地鐵啦都係比較咧係暢通嘅。即係暢通嘅意思係咩咧？冇乜特別多嘅人，因為平時如果朝頭早仲係呢啲假期嘅話咧，理論上應該有大把呢一個內地人士咧係搭呢一個港鐵咧，就係周圍去噶嘛，應該周圍地方都好逼噶嘛。冇，
周圍都唔逼，有人但係絕對唔逼。OK， 好啦，咁啊直至到咧點零鐘做完嘢啦，咁啊打道回府翻屋企啦。咁喺旺角啊、油麻地呢一帶咧，即係太子啊、旺角啊呢啲一帶咧，睇完之後咧都係發覺咧人流咧的確係稀疏咗，甚至我感覺到咧連平日見到嗰啲內地客咧都少咗嘅喎，好奇怪喎。咁你就知道，咁啊真係唔係好掂啦。好啦。翻到嚟屋企附近同太太食完個晏之後咧，咁啊太太去買餸啦。啱啱翻嚟之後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個街市靜到啊！我同嗰個豬肉佬講啊，個豬肉佬都搖頭嘆息啊。嗰陣時應該係大概3點零啦。佢話3點幾咋，而家個街市已經靜到咁樣。佢話自己入貨都唔敢入得多啊。咁你可想而知咧，香港而家嘅處境咧係幾咁惡劣嘅。好啦。加上呢一幅圖復活節假期有咁多人離開，咁幾多人離開咧？嗱，而家咧有一個統計學咧就話俾大家聽嚇，復活節1連4日嘅長假期咧就已經開始咗啦。咁入境處咧就話咧，琴日咧一日之內咧大概有112萬人咧係出香港或者進入香港咁啊按年咧就增長咗8.5%。咁人多係好事啊。不過喺呢112萬裏邊咧，其中有70萬6千左右嘅人次咧係離開咗香港嘅咁佢哋係出境嘅，係香港居民嚟嘅。咁你諗下112萬減去呢個70萬，咁剩餘嗰啲咪就其他人入嚟香港咯，啱唔啱啊？但係咧，如果同上一年嘅同一個時段比較咧，上一年咧只係得嗰68萬1千人咧係離開香港嘅啫，今年咧又多咗少少，去到70萬6千人。咁多咗2萬幾人，都係多2萬幾人㗎啦。而且咧，原本個熱門嘅旅遊地點日本因為咧好多人都講話7月5日咧之前可能有一個超級大地震唔知係咪呢個問題咧，所以而家香港人咧個個都有啲少少驚就話唔好去呢啲地方啦，係咪穩陣啲？咁唔去呢一個日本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喎。點解唔去日本咪北上消費咯，係咪先？所以咧有更加多嘅人咧係北上消費嘅。聽講有大量嘅港人咧外遊咗之後，咁我哋香港本地生意點啊？慘啦！4個字形容就係呢個清場咁滯因為有啲香港嘅商戶咧形容咧嗰啲客人咧基本上冇晒咁滯啦。佢話生意咧較過往嘅假期咧少咗50%OK 呢個咧即係少咗一半啦。亦都有啲廣州嘅訪客嚟到香港之後咧，佢哋係殃及池魚嘅。點解咁大鑊咧？其實佢哋話嚟香港嘅時候咧，因為呢個跨境巴士北上嘅人太多當佢哋玩完之後咧，佢哋想即日離開嘅時候咧，發覺死火離唔開，或者要等好耐先至離得開。咁所以咧有啲嘅內地客咧，佢哋即日離開嗰啲咧，佢哋都講佢哋都呻佢話一早知道咁鬼多人咧離開香港嘅話，要逼住翻上大陸嘅話咧，佢話早知就唔落嚟啦。嗱，如果呢個消息咧喺啲小紅書度大肆宣傳之後咧，以後嘅日子，逢係呢啲咁嘅假期咧，內地人咧都可能怕咗佢，唔夠膽即日落嚟㗎啦。咁唔即日落嚟嘅話咧，即係人又落少咗。但係我哋香港咧就要源源不絕咧，可能繼續創新高咧，咁樣離開香港嘅。到時咧一來一回嘅話，我哋香港咧就仲更加大鑊。好啦，根據呢個入境處嘅數據顯示啦喺呢個17日嘅即係2日前啦大概咧有合共咧每一個口岸加埋大概有72萬接近72萬人咧係出境嘅。當中咧有60萬5千人咧係屬於香港嘅居民。唔怪之呢排咧真係少得咁緊要啦。一句講晒，前日同琴日2日加埋之後咧，一共有132萬人咧，超過132萬人咧係離開咗香港嘅。較過往嘅120萬咧，仲多咗10幾萬，多咗近1成嘅。咁你話啦，死唔死咧？嗱，我計個條數如果我當我哋香港有800萬嘅人口嘅話咧，咁呢個132萬消失咗喺我哋香港暫時嘅話咧，即係平均有每6個人咧就有1個離開我哋香港。所以我唔知你哋屋企附近會唔會覺得，今日行出街特別清靜，特別好行嘅條街。如果係嘅話咧，咁你就感受到香港嘅冷清㗎啦。故事咧就未完嘅因為咧有啲記者咧，明報記者咧就走咗去尖沙咀一帶啦。梗係要訪問下嗰啲商戶啦，觀察下佢哋有啲咩講啦。咁啲商戶咧都講啦，佢話咧發現咧多間嘅名店外邊係冇人排隊嘅所以咧呢個廣東道有一間嘅藥房嘅負責人林先生咧，佢就咁講嘅。
佢話生意咧較往年嘅長假期咧少咗50%。嗱，呢度又講50%啊，即係好多人咧商鋪都係話唔見咗50%。咁呢個藥房咧都話唔見50%嘅話咧，嗱咁個數字咧係吻合㗎。佢話呢個林生直情搖晒頭，就係話，唉，真係一年差過一年啊，都唔知點算啊。佢話即使咧已經推出咗咩折扣優惠啊，希望可以吸納啲顧客。佢話就係因為咧呢個復活節假期咧內地冇假期啊嘛，其實所以咧作用就唔大嘅，即係話今日落得嚟嗰啲內地客咧都係啲閒客嚟嘅啫啊，而且唔係因為咧係有假期先至落嚟嘅。咁佢哋呢啲咁嘅呢啲咁嘅藥房啦，佢話嗱，我哋就唔係喺屋村裏邊嘅，你話喺屋村裏邊咧都可以做下街坊生意啊，係咪？我哋咧喺旅遊區裏邊嘅，咁旅遊區旅客一唔嚟嘅話就冇㗎啦，係咪先？而且咧就係咩？一放假咧，啲人咧唔使翻工嘅話咧，就全部咧就翻晒上去北上。呢個就係嗰個嗰個藥房嗰個鋪頭嗰個老闆講嘅，佢話生意咧就冇㗎啦咁樣講。佢話咧接下嚟嘅呢個五一黃金週咧，佢話根據往年嘅經驗咧，生意大概咧會增長1-2成左右。嗱，咁都幾好嘅。不過唯獨是咧今次咧佢就話唔夠膽講今年嘅五一黃金週咧可以抱住太大期望，因為咧期望越大，失望梗係越大㗎啦。所以咧，尖沙咀嘅另一間嘅中式嘅粥麵鋪嘅經理啦嚇，佢亦都指出咧生意係淡薄㗎。佢話嗰個鋪位咧可以坐30人嘅鋪位咧，平時喺晏晝嘅時候咧坐到爆棚嘅，因為唔係位多啊嘛，係咪？咁啊，但係琴日咧冇呢個情況出現喎。佢話近期咧已經推出咗好多優惠去吸客㗎啦，但係作用一啲都唔大。咁所以記者又問佢：咁你可以點做啊？佢有咩點做啫？咪做好自己咯，做好自己嘅品牌咯，控制好自己嘅食物嘅品質咯。至於宣傳呢一樣嘢，佢話：唉，我哋唔諗啦，交俾老闆自己去諗啦。咁你可想而知咧，生意咧係幾咁慘淡嘅。嗱，如果講起商場慘淡嘅話咧，點可以唔講呢個新地啊？新地除咗有賣樓之外咧，梗係仲有做商場噶嘛。不過商場咧係佢強項嚟嘅啊，仲有大商場咧就中意啲人咧就匿埋去嘅。尤其而家香港咧天氣咪好立嘅，咁俾我都揾啲有冷氣嘅地方咧，乾乾爽爽行下街。不過咧可能係旺丁咧就唔旺財，因為啲人咧齋行咧就唔買嘢啊，咁就麻煩啲啦。嗱，不過新地最近咧都推出一個樓盤喎，呢個樓盤咧就喺西貢嘅西沙啦嚇。叫做 Sierra C 啊，呢一個項目啦，咁啊係呢個2025年嘅主打項目嚟嘅。咁第一批咧聽講咧係低過二手價2成出擊，咁啊大鑊啦！即係話佢一出擊嘅話，咁附近咧都會震散咗。不過咧，如果你睇翻我哋下低呢一幅圖嘅話咧，其實佢個樓盤咧離開其他嘅樓盤咧都頗為遠嘅。啊，暫時嚟睇嘅話咧，你可以講係咩咧？隔涉。啊，不過有啲人咧就話嗰度嘅環境即係大自然啊，風景優美啊，但係咧如果你睇落去嘅話咧，你應該覺得佢係隔涉嘅。好啦，呢一個整個西沙嘅項目咧，聽講籌備咗成20幾年㗎啦，即係等唔少錢落去，亦都咧等咗好耐㗎啦，佔地有成670萬平方尺㗎，預計可以起成9700個單位住宅單位出嚟啊！規模咧係同海怡半島咧係差無幾嘅，亦都係新界區咧呢25年嚟咧最大規模嘅呢個項目。嗱，我相信咧新地想喺呢度咧打造另一個 YOHO Town 嘅系列嚟嘅。咁啊 YOHO Town 咧就好順利，亦都好成功。但係呢一個咧生不逢時，因為加上而家嗰個環境，你都知道賣樓都好辛苦噶嘛。嗱，呢一塊地咧其實有好多 KOL 咧都講咗㗎啦。咁但係我喺度咧不厭其煩都講多次啦。喺呢個2017年咧，新地就用咗接近159億咧，就係完成第一輪嘅補地價啦。咁如果當時嘅樓面面積接近500萬平方尺嚟計嘅話咧，每平方尺嘅一個補地價咧，大概係3200蚊左右。啊，咁啊諗住原本咧就起4930個單位嘅，咁啊創咗咧呢個本港歷年嚟咧補地價嘅金額係最高嘅。不過呢個未停止㗎，去到2021年咧就進行第二次嘅補地價，今次咧就少好多啦，大概咧動用咗37億5千萬左右啦。咁啊補完2次地價之後咧，加埋咧總補地價嘅金額咧就已經超過196億㗎啦。咁當然如果啲利息平嘅話咧，呢個196億嗰個
機會成本咧就唔會特別大嘅，但係而家咧喐親都有成3-4厘嘅利息收入嘅話咧，咁呢196億咧攤開一年咧就唔見咗，即係如果用4%嚟計嘅話，都幾和味㗎嚇，係啦，咁所以大家咪要計一計數咯。其後啦，新地咧都唔係傻㗎嚇，佢知道咧佢而家呢個樓盤咧可能咧就唔會賣得太好嘅，所以咧就向呢個城規會咧就申請咧將呢個住用嘅總樓面面積咧增加近2成啊，咁啊即係面積多咗咯，住宅單位數量咧亦都增加咗接近1倍。佢話咧由原本咧就係諗住咧就係起4930個單位噶嘛，後來咧就增加到去呢個9700個，咁啊可能係將啲單位咧係削細咗啦。咁每個單位好似話得600尺啊，我唔知啊，但係大概咁上下啦。總之呢一個區域咧，如果可以住嘅話咧，最終可以住超過15000人嘅。咁我咧就幫佢計個條數，如果真係大概有196億嘅補地價嘅話，如果以9700個單位，每個單位好似600尺嘅話咧，其實每平方尺嘅成本咧就係大概3300蚊左右嘅啫。咁佢而家呢一次咧第一批攞出嚟賣咧，你都見到下低呢一幅圖咧有講到咧，大概係唔需要9500蚊，即係話最平個單位嘅尺價啊，唔係全部平均咧，我相信都要過萬嘅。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堅力嚟㗎嘛，你冇呢個堅力嘅話，點吸引到人哋埋嚟啊？啱唔啱啊？仲可以你用啲料要夠正喎，但係我都係嗰句咯，用啲料夠唔夠正我就唔夠膽講啦，因為咧當個樓賣咗俾你之後，佢再起嘅時候咧，佢可能有啲地方可以減省嘅，會唔會都減省咗咧？我唔知啊。不過咧，我相信咧佢都幾等錢使嘅，因為呢個項目咧有好多嘅 YouTuber 咧，佢哋已經講啊，話可能蝕起上嚟咧唔少錢㗎，計埋呢個機會成本率加埋落去嘅話咧，佢話呢個項目咧有機會咧係蝕幾百億嘅喎。咁你話哇蝕幾百億嘅話，咁咪好麻煩咯。不過你放心，佢咧起都有排起啦，唔好話賣啦，係咪先？咁賣起上嚟嘅話，就算真係蝕嘅話咧，攤開咁多年嘅話咧，理論上咧對佢嘅影響，相信應該唔會太大嘅。咁啊前嗰排咧呢個新鴻基嘅股價咧就跌到落去咧67個幾啊！呢排俾佢升翻上嚟，下次如果跌翻落去67個幾，係咪應該執一執佢咧？不過咧，無論睇佢嗰個收益率啦嚇，得個5.2%咧，我覺得咧係奀咗啲嘅。加上咧嗱，大家即管估一估下，因為去到今年嘅6月底為止咧，咁佢就會完成全年嘅業績㗎啦。咁上年嘅業績咧就賺到190億。再上一年咧就賺到239億，其實呢個業務係不斷倒退緊嘅。咁我哋不如估一估今年嚟咧，佢賺唔賺到190億咧？咁如果賺唔到嘅話，即係業務倒退咯。業務倒退咧，唯一擔心嘅就係咩啊？冇錯啦，就可能會減股息啊嘛。一減咗股息嘅話咧，呢個股價咧就唔會再堅挺落去㗎啦嘛。所以咧呢個新鴻基地產咧喺商場方面我唔挑剔佢，因為咧佢係王牌嚟嘅。但係咧喺賣樓方面咧呢個因素咧就好難去控制㗎啦。仲有唔係淨係得佢㗎嘛，有好多人同佢爭㗎嘛。其中一個死對頭唔係就係新世界咯。跟住落嚟就要講新世界啦。新世界咧，我唔知呢排咧係咪頭碰着黑啦嚇。佢咧喺日本咧有一個瑰麗酒店旗下嘅一個項目咧，就出現咗啲問題。不過咧，其實又唔關佢咩事嘅。原因咧，報道所指咧就係因為呢個建築成本咧大幅上升啦，令到開發呢一個日本嘅酒店項目嘅開發商咧就不堪呢個巨大嘅呢一個財務上嘅壓力，可能最終咧係要申請破產嘅。咁如果破產嘅話咧，咁當然就係呢一個項目就起唔成啦，係咪？咁起唔成咁點算咧？咁關人鬼事咯。只不過咧，新世界嘅呢一個瑰麗酒店咧，佢就話原本咧就諗住呢個項目起好之後咧，就會由呢個瑰麗酒店咧係負責做營運嘅。咁起好先得㗎。咁而家起唔好嘅話，咁咪冇得營運咯。不過咧，新世界又好，周大福企又好，佢哋都講咗，其實咧呢一個發展商咧同佢哋咧係完全冇關係嘅，所以佢哋申請破產咧係佢哋嘅事。只不過咧就係呢個瑰麗酒店咧就唔可以咧做一個管理人或者營運者啦。咁呢個有少少可惜啦。但係營運啫都要賺到錢先得㗎。如果賺唔到錢嘅話，咁冇得營運咪由佢咯。早排咧記唔記得我哋都講咗咧？新世界咪要借錢嘅，即係要再融資啊！咁佢哋再融資嘅話咧，似乎咧就唔係話咁順利，或者咧嗰啲銀行唔係咁信佢，我相信啊。如果唔係話咧，佢都唔會攞最大嘅家當出嚟。呢個最大嘅家當咧，就係呢個K11 繆斯嗰成紮嘅呢個叫 Victoria Dockside 呢一個地方啊。咁呢個地方咧，佢哋自己講話成個項目咧計埋呢一個瑰麗酒店喺裏邊嘅話咧，係值880億嘅。
咁啊880億係咪真係咁犀利咧？我哋唔知，但係我估計就應該唔值咯。你話值啫係咪先？咁都要銀行估計過話值先得㗎。因為彭博社咧有報道指出啦，佢話呢個新世界咧最新同呢個銀行嘅協商再融資嘅條款裏邊咧，就其實咧要提出咧總金額咧係要高達要借咧875億嘅。轉頭話俾大家聽下，875億咧係分開兩批嘅嚇。咁當然啦。你要做到借到875億，我都諗緊，哇！香港要幾多間公司加埋埋，即係有幾多間銀行加埋埋先至可以借到呢一筆875億俾呢個新世界渡過難關咧？我都唔知有幾多間啊，斷估唔會10間8間啩，十間8間嘅話，每間都要攞成80億出嚟喎，點頂啊？啱唔啱啊？咁所以咧，鄭家純家族控制嘅周大福企業咧，亦都要為呢兩筆嘅款項咧，就作出一個叫支持嘅承諾函。咁呢個承諾函嘅意思係咩咧？就係由呢一個，即係總之由周大福企業，即係由佢阿媽啦嚇，咁向呢個貸款機構咧就顯示咧，放心啦，我哋咧點都會支持呢個新世界嘅咁樣講。但係你記住，呢一個嘅支持新世界咧係冇一個法律嘅約束力嘅，即係純粹係噏嘅啫。到時你唔肯去支持嘅話咧，咁啲銀行都吹你唔漲嘅。嗱。呢875億嘅款項咧，其實係分咗兩批嘅。第一批咧就係634億，咁呢634億借翻嚟做咩咧？就係因為咧喺2025年，即係今年啦，同埋2026年到期嘅銀行貸款，咁所以需要呢630億。咁你咪計咯，將呢634億除開2，即係2025年一批，2026年一批嘅話咧，每年都超過317億啦。咁317億嘅話咧，對新世界嚟講咧，今年要籌317億翻嚟嘅話，我相信一啲都唔容易。就算你點樣賣樓出去，我都唔相信你可以賣到過百億。咁所以係咪好麻煩啊？絕對麻煩啦。咁就唔怕，我哋我哋仲有咁多嘅資產，賣緊啲咪得咯？你咪試下賣咯，睇下有邊啲資產賣得出。你話如果10億8億嘅話咧，市場上仲有啲承接嘅，一有嗰啲幾十億嗰啲，你想揾人承接，而家呢個勢係咪先？仲有話啱啱先拍完條片，阿爺想叫香港做炮灰，仲夠膽抌錢落嚟，唔好講笑啦，係嘛？好啦，875億有一批634億係第一批啦。第二筆嘅咧就係240億啫，而呢240億咧就應該冇咁趕嘅，因為呢240億咧就要去 match 到2027年到期嘅貸款嘅再融資嚟嘅，所以咧就冇咁趕咯。不過咧而家整下咧，聽講貸款額咧就比以前多咗咯，875億咧之前冇咁多㗎，而家咧就要多30億咯。咁呢一個就係一個麻煩嘅地方啦。好啦，最後要睇下啦。嗱，新世界咧佢唔掂就肯定㗎啦。而家問題就係佢上年2024年截至到6月底為止咧，就蝕咗194億。咁呢個係咪佢有史以來最衰嘅咧？會唔會今年2025年嘅6月底為止咧，會唔會破呢個紀錄咧？破呢個194億咧？如果破呢194億嘅話咧，咁啊真係 GG 啦，係咪？但係如果有好轉嘅話咧，就應該嘅，係嘛？不如大家估一估，你估下新世界喺今年6月底為止全年到底要蝕幾多錢咧？會唔會超過194億咧？如果唔會嘅話，大概幾多億左右咧？嗱，我覺得如果有好轉嘅話咧，都要蝕150億。我就咁樣估咯，唔知中唔中㗎，隨口噏嘅咋。咁所以咪大家睇一睇咯。但係如果2年，第一年蝕194億，第二年再蝕多150億嘅話，即係如果俾我湊口講中嘅話，哇！真係好大鑊喎。咁但係佢呢排個股價咧又唔算特別差，但係曾經一度咧亦都係貼近咗4蚊㗎嚇。所以呢一間公司咧，你可以炒佢嘅。如果你覺得佢好炒嘅話，炒上炒落嘅話，我唔排除咧佢嗰個回報率幾好嘅，因為咧佢嗰個升跌都多啊嘛，係咪？咁但係你話有冇息派咧？對唔住啦，一定冇息派㗎。所以咧你自行咧炒賣可以賺到錢，咁啊當然最好啦。但係呢一間公司長擺，你諗你都唔好諗，因為呢一間公司到底可唔可以渡過難關咧？實在太大太多疑問啦。咁呢一個就算周大福企業咧肯支持個仔新世界嘅話咧，都要睇下佢今年2025年呢一筆嘅貸款，銀行貸款到底還唔還到先得㗎？還到先至得㗎嘛。仲有有啲人話不如咧分拆其他嘅業務上市啦，得唔得？我相信佢大部分嘅業務或者資產咧已經係抵押咗㗎啦。咁抵押咗嗰啲，梗係唔可以再攞出嚟再上市啊，或者再分拆㗎啦，係咪先？咁所以咧，佢而家呢一步棋咧行落去咧都幾難行。
即係最好就係銀行肯 say yes 嘅話，咁肯借俾佢先啦。但係我都講過啦，借俾佢利率都唔會低噶嘛。仲有利率唔減嘅話，佢嘅負擔越嚟越重。加上如果香港嘅環境冇想象中咁好嘅話，賣樓又賣得慢，出售資產又出售唔到，最後呢會點樣？你哋自己估啦。好啦，呢一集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多謝晒各位。